呢個係最新啲嘅手榴彈，我諗你哋未用過。而家我示範一次俾你哋睇，掹開引線，喺10秒鐘之內一定要掟出去。哦，咁就炸咗啦！你哋明未 ？Yes sir。大口，我去執翻佢。Yes sir。沙展，你係咪覺得自己好突出 ？No sir。咁點解你企咁出啊？而家大家輪流試一次。沙展，你第一個。Yes sir。報告阿 Sir，沙展仲未明白。我明白噶啦，俾阿 Sir 做多次好啲嘅。我而家再示範多次俾你哋睇。首先，咁簡單嘅嘢我點會唔明啊？我換咗個堅嘢俾佢啊！掹開引線。嗱，我而家正面掟一次俾你哋睇，你哋睇清楚啦。阿 Sir，快啲掉啊！堅嘢嚟㗎！